係個好日子啊！嗱，今日咧係我好朋友新屋進宅，我哋尋晚漏夜從佛山翻到嚟信義啦。好啦，我哋空手過人，邊度空手啊？我唔係帶咗茶葉咩？呢個係啊，呢個係我哋廣東嘅名茶英雄9號啊，紅紅火火，意義又好。依家又新年流流，今日又有喜事，送呢個特別適合啦。呢個睇呢梗係靚啦！嗱，廣東應得嘅英雄9號，而且話佢入口係醇香滑嘅味道，而且咧我哋啊仲係自己親自去承包成個茶園，要求當地嘅茶民咧係高標準採摘，1芽2葉嘅品質啊！送禮攞得出手，自己用亦都可以嘅。過年招呼客人特別適合。咁呢個點賣啊？咁貴㗎？我哋自己承包嘅茶園點會貴咧？出邊賣啊，咁樣1罐99蚊，但係咧我哋咧6罐仲配埋3個禮袋，只需要99蚊咋。咁我都過年買啲中外父老好喎，點買啊？下方鏈接我都有放嘅，走啦，出發飲喜酒啦。Hello，樂千，係落啦，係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，多謝，係你開心。攞咗啲茶葉俾你。好，多謝，啊，好熱鬧喎！我哋成個團隊帶埋家屬嚟㗎。多謝。美好的世界在我們的心中。真係非常之熱鬧，睇到我朋友呢度啊，咁多人嚟捧場，真係替佢感覺到開心。你睇呢間屋，可能對於普通人嚟講咧，佢係一個簡單嘅屋，但係咧對於一個喺度拼搏中嘅人嚟講咧，佢係心血，係夢想，係想俾屋企人嘅一頭家。真係我自己亦係從拼搏中行過嚟嘅，我非常之理解佢嘅感受同埋嗰種喜悅。呢間屋，哇！阿伯努力啲，我哋將來要為屋企人一定要起翻頭家，好唔好？係，發自內心替你感到開心。因為有你，所以有我。終於可以俾自己屋企人一頭家啦！係啊，一直以來都係我支持我嘅。以後繼續努力，睇你間屋做得好靚啦！多謝，係你屋企人嘅驕傲，係咪？有你嘅支持，我先至有今日啊！多謝。開飯啦，唔使多講啦。食飯，大家食飯嚇。